翻到嚟我哋第三節嘅靈異偵探社啦，依然繼續有我同卡咪喺度啦。都係我哋兩個嘅啫。我驚無啦啦可能有啲屎忽鬼咁衝入嚟啊嘛。哦，好似有啲暗示喎。係啊，咁就冇乜暗示嘅。咁其實我哋今節咧可能會講啲之前會冇乜講到比較特別少少嘅 topic。基本上啲靈異節目都冇乜講過呢個 topic 嘅。係就講一啲關於可能話神仙嘅嘢啦。係啦，咁頭先卡咪就真係喺休息嗰時就問咗一句嘢。喂，你有冇聽過毛澤東都可以驅鬼？係喎，而家咧即係。我哋由呢個即係佢呢個歷史人物出咗嚟之後咧，你會見到好似嗱我睇電影啦，見到好多嗰啲國家國戶咧，嗰啲牆壁上面都黐咗個樣喺度嘅，而且咧係對正個大門嘅，而且咧我聽過有啲某啲當地嘅朋友講咧，你講乜撚嘢都冇用㗎啦嚇，爹親娘親不及毛主席親啊 OK， 咁啊連咗佢喺度咧就可以即係。醫病又好啊，驅邪治鬼又好啊，咁樣即係我都有些少唔明嘅其實。咁其實呢一樣就其實唔單止可能話道教啊，或者唔關宗教其他宗教咁樣，其他宗教都有類似啲咁嘅嘢嘅。係。即係譬如你好似話泰國佛教又好啊，即係我哋叫中國流傳咗落嚟中國有嘅嗰啲佛教或者其他法輪功都好啦。咁其實佢哋都會可能擺啲真係。一啲可能話佢哋啲人物係啊師傅嗰啲相出嚟，咁其實呢個係關於佢哋一個叫可能話信仰或者叫一個信念嘅嘢啦。喺佢哋自己嘅宗教或者佢哋自己嘅信仰入邊咧，就覺得佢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好偉大嘅人物，就用民間信仰呢樣嘢就封咗佢為一個神。係啦，咁但係如果以宗教嚟講就會比較特別少少，即係你都可能話聽過一啲歷史人物或者一啲叫虛構人物都可以變成一個神仙嘅。例如咧？譬如好似話歷史人物就好似譬如話關二哥啊，咁虛構有啲人就話可能話豬八戒啊，甚至乎可能話孫悟空啊呢啲就話虛構人物。有㗎，有㗎，咁呢個係。點解話連一啲神話傳說咧都會變成一個叫神仙咧？就關於即係先講話神話傳說呢啲，就好似頭先話毛主席啊咁樣，其他嗰啲嘢啦，就會將佢用一個信仰將佢封為一個神。係啦，咁其實喺歷史入邊，咁其他有啲嘢都可能係一個皇帝，就將佢封為一個民間信仰嘅神，亦都會有嘅。有咩？有㗎。邊個民間信仰咧？陣間講啦，呢個陣間會帶到落去嘅。係啦，咁就點解會咁得意咧？先講孫悟空呢啲嘢先啦。咁雖然就話孫悟空可能話係《西遊記》入邊嘅虛構人物，但係咧有啲考古學家就發現以前一啲壁畫入邊咧，即係唐三藏去取西經嗰條路線，咁當中有啲壁畫就係講緊係一個和尚，就帶住一啲叫動物啊，就走去取西經啊！咁其中有一隻咧就係馬騮嚟嘅，係啦。咁又有啲人就可能話孫悟空根本上可能係已經係一個歷史人物都唔定嘅，係咁呢樣嘢就無從考證啦已經。OK，係啦，咁就呢樣嘢就點全部都係一啲叫民間信仰封為一個嘅神，係啦。咁點解話皇帝都可以咧？咁其實皇帝咧以前我哋叫話天子啦，就係基本上喺我哋叫人間界啦，或者咁講，或者個地界入邊啦，最大權力最大嘅嘢係佢。咁以前嘅皇帝亦都會做一啲可能嘅祭天啊呢啲咁嘅儀式啦，同上面有個 contact 㗎啦。咁咧，所以佢就可以叫話有一個權力，就可以將某一啲人將佢位列仙班咁嘅嘢。係啦。唔係國師做嘅呢啲。咁國師其實都係輔助皇帝噶嘛，你國師其實都係一個普通嘅風水師或者叫一個法科師傅啫嘛，只不過係一個御用啫嘛。OK。係啦，咁就皇帝就係有個權力，可能話將某一啲可能幫佢打個仗功高位職嘅人，就將佢變成一個神仙。咁近期話民間信仰封為一個神，可能除咗呢樣嘢之後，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可能就係話佢自己積滿一個功德啊。咁就上面就將佢變成一個神仙，或者將佢變成一個童子。係啦，咁就近期啦，阿黃飛鴻啦，咁前嗰5-6年左右啦，咁就喺黃飛鴻嗰個以前生平佢
即係住開啊咁樣嗰個地區咧，咁就嗰時喺嗰邊啲師傅同埋有好多叫平民百姓啊，咁就發咗一個夢。就係話黃飛鴻就報夢俾佢哋嗰個以前住嗰個地區啲人咧，就話我已經跟住某一位神仙修練啦。哦。係啊，之後咧就有人就將佢打咗個金身，就擺咗喺佢跟住嗰個神仙嗰個座下弟子咁樣，就跟住佢去修法，就係比較呢樣嘢比較特別嘅地方。呢個就係一個道教一啲比較特別嘅封神儀式。喂，咁唔得喎，好唔公平喎！咁黃飛鴻得關帝兄得唔得啊？關帝咁其實可能係呢樣嘢就講到可能話佢啲關功德嘅事啦，同埋一啲民間信仰，成日都聽人講，以前講話黃飛鴻咩警惡懲奸咁樣呢啲咁嘅嘢，可能就係因為呢啲加埋民間信仰嘅嘢，就將佢變為一個神仙。多人啊，可能係因為夠大馬，救得多人。救得多人應該都會關事，因為始終都係其實為先班一定會關功德事嘅，因為其實以前我係話皇帝祭天嗰時都係叫同天抗踢嗰啲嘢㗎嘛。喂，嗱咁講啦，你話佢做嗰啲好偉大嘅嘢出嚟啦，咁所以就位列仙班啦。咁一個普通人嚟講，即係好似我卡咪啦嚇，好似真係想位列仙班啦，咁我可以做啲咩？咁其實首先睇下你有冇一個宗教信仰先，好似你咁講。喂，咁阿黃飛鴻都唔一定有宗教信仰嘅啫喎。咁其實嗱，你諗翻啦，以前啲中國人啦，或者叫華人啦，咁其實佢對於呢個傳統嚟講係一個好重視傳統嘅人嚟嘅，尤其是華人嚟講一定係㗎啦。即係你咁樣推算，佢一定有拜神嘅。應該都會有㗎，我覺得點都會有嘅。咁你話拜神嗰啲人成日都會，唔係應該唔係咁講，就係話自己都我錯撚到啊！唔係錯撚到，係我自己噏錯嘢啫。OK。係啊，咁就啱啱問咩問多次條問題，係啦。我啱問咩？唔係我做位列仙班得唔得啊？你做位列仙都係就係話自己宗教上，即係以我推斷就係話以前中國人始終都係一個傳統觀念比較重啦。咁其實以前好多人嚟講都係相信道教呢啲嘢啦。咁其實做好多儀式都係同一啲道教一啲嘅儀式有關嘅儀式。即係你話拜神又好，乜都好。咁以前中國人一定會有㗎啦。有咩事去廟求神，去廟咩？咁其實都係其實我覺得好似已經係一個默認咗自己一個嘅宗教信仰啦，已經係。有人拜德蘭修女嘅。亦都係真係睇翻。有都唔奇㗎，即係好似等於真係唔奇㗎。好似你話佛教又好啊，法輪功都好啦，佢有啲真係將有啲人可能已經仙遊咗㗎啦，就將佢貼住一張嘢，一張可能佢張 poster 又好啊，乜都好啊，就將佢供奉嘅。即係你話，尤其是泰國佛教嗰邊都係㗎啦。自身像啊，自身佛牌啊，咁裏邊都有啲師傅嘅法相喺度。係啦，就係都係類似啲咁嘅原理啦。係啊，仲有咩想問啦？咁可唔可以講下咧？又譬如話嗱，啱嗰個問題我唔當你答咗嘅，因為咧我始終咧都解決唔到啱你講緊一啲歷史人物可以啊，咁點解某啲人唔可以啊？嗱，你話關二哥 OK 啊，係咪？黑社會啊，警察都拜緊佢，咁岳飛得唔得咧？岳飛嗱，咁其實呢樣嘢我頭先有提及過啦，會將佢皇帝有權力係將佢叫話封神咁樣啦，類似。咁以前岳飛後尾係點樣死嘅？後尾啊，12道金牌落咗去，係皇帝下令殺佢㗎嘛，真係意思係。冇錯啦。咁皇帝都下令殺佢，封咩神俾佢？即係其實皇帝嗰時已經都唔鋸佢啦。皇帝唔封俾佢就冇㗎啦。咁呢個即係有唔同渠道升上，咁其實佢已經皇帝嗰個我哋叫個天子都已經唔批准啦。你俾我錯咗啦！有人拜岳飛嘅。咁呢個就係一個自己民間信仰啦，就係講緊佢自己一個信仰就捧咗佢上去。即係你等於有啲嗱，而家法輪功都有啲將佢自己啲仙遊咗嘅師傅拜咗上去，咁我都唔當佢係一個神嚟㗎嘛。有啲宗教唔當佢係一個神，咦？佢係咩神啊？請問？咁樣。係啦。就係咁啦。咁譬如話頭先你都有問過，啲豬八戒都係一個神嚟嘅咩？咁其實係一啲偏門行業啦。佢係天蓬元帥嚟嘅。係，雖然係真係有啲偏門行業都會用豬八戒呢個法相咧。咁就係因為豬八戒就係希望拜豬八戒可以好似佢咁財色兼收，因為佢對財同色都係比較着迷㗎嘛。豬八戒喺歷史叫話唔好話歷史啦，叫話一個神話傳說入邊。佢着迷啫，但係佢攞唔到㗎。
所以就係話希望呢樣嘢，佢本身好識呢樣嘢，所以有好多色情行業咧都會擺豬八戒嘅。會嘅咩？會㗎，你基本上我而家行過上海街咧，都有啲豬八戒嘅叫神像賣㗎。哦，你去開嘅。其實都間唔中都會行下上海街睇下有啲咩得意嘢。你又兜到喎。咁係，因為真係有呢樣嘢。係啦。唔係我話你係咪去開嗰啲色情架步？梗係唔係啦。嗰啲冇，喂，咁你點知人哋擺咗色情架步啫？咁做嘢咁樣，有時去開真係做。嗰啲做嘢上去都係做嘢嘅啫。係啦，唔知做咩嘢啫。咁所以亦都會見到一啲豬八戒嘅神像㗎。OK，咁嗱，我哋耳熟能詳咧就有真係滿天神佛㗎啦，喺我哋中國嘅傳統裏邊，咁可唔可以求其講幾個佢哋嘅歷史出嚟咧？歷史啊，咁就譬如話你想聽啲一啲叫話由一個歷史人物咯，或者叫真係一個人封咗神，定係啲叫咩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好熟呢方面嘅嘢嘅，咁所以即係可唔可以講幾個比較出名、我哋耳熟能詳嘅？究竟係咪佢真係因為咁嘅心路歷程可以封到神啊？咁樣可唔可以講？如果譬如話封到神，譬如好似話天后娘娘啦，呢個真係耳熟能詳，即係沿海居民就多數都會拜天后娘娘啦。係喎。咁就關於真係佢以前一個生平嘅事蹟嘅事。係啦，咁以前天后娘娘嗰時咧就有人講就叫細個嗰時就叫林娘。有人叫佢叫林默娘。媽祖。係啦，就係媽祖，就係天后娘娘，唔同地方唔同叫法。OK。係啦，咁就因為佢細個嗰時咧就係唔出聲，啲人以為佢啞嘅，可能就叫林娘，之後因為佢啞就叫咗佢林默娘啦，沉默個默啦，唔出聲啦。咁之後有一次佢爸爸出海嗰時咧就話：爸爸，不如你咁日唔好出海啊！之後佢屋企人就梗係呆咗啦，佢平時由細到大都唔識講嘢，點解會突然間會開口講呢句嘢咧？好恐怖喎！係啦，之後真係佢老豆就唔出海啦。係啦，之後嗰一日咧就發生咗一啲叫海難啊，有啲打風啊，嗰啲嘢咧就有其他有出海嘅人就真係遇到海難。係啦，咁就佢爸爸就突然間就覺得，咦，原來真係有海難，就自此之後，呢個就係林默娘嘅一個叫生平嘅事蹟啦。咁之後到佢即係先遊咗惠力仙班之後咧，咁天后娘娘咧即係媽祖咧都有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嘢嘅，就係話有一個出海有啲船家出海嗰時啊，佢起個樓起極都起唔到，咁啲人就係啊，即係啲水手即係聽嘅叫水手啦，就落水睇咩事，睇下係咪真係棘，會有啲可能棘實咗啲嘢，咁樣係咪起唔到？後尾咧佢一遊落去咧，就見到有一個女仔坐咗喺佢個鬧度。佢哋覺得一睇嗰個樣，因為已經惠力仙班嘅啦嘛，嗰時天后娘娘，佢哋覺得坐喺度呢個女仔咁似天后娘娘嘅。即係好細個嘅啫喎。即係好細個嘅啫喎，女仔嚟講。係啊，有個女仔坐咗喺度。佢係幾多歲死咗，然之後惠力仙班嘅？唔記得咗真係。係真係唔記得，呢個可以上網查證翻。即係可能見到有個婆坐喺度。即係有個女性啦，或者咁樣一個女性坐咗喺度，佢哋又覺得係天后娘娘顯靈。就唔出海啦。後尾佢哋又係翻查翻件事，第二日翻查翻件事件咧，就係佢哋原來去嗰個區域啊，即係想去嗰個區域，都係有啲叫話打風落雨咁樣嘅嘢發生。比較危險，所以就阻止到佢哋出去啦。係啦，呢個所以其實好多叫話生平，即係佢惠力仙班之後咧，即係同佢生平一啲叫事蹟係比較有關啲嘅。咁我知道喎，好似我哋以前去馬灣舊村啦，以前都係。以出去捕魚為生啦，咁嗰度都會有個天后娘娘喺度啦，又或者係去翻死啦，我唔知近大埔大美督嗰邊咧，都係有一座非常之大嘅廟喺度嚟拜天后娘娘嘅，而且佢哋清一色咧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對住個海啦，中門打開對住個海嘅係。呢個所以就係話好多神都有唔同風情意識，因為你唔好話天后娘娘啦，所以基本上你。可能話咗一啲做以前啲叫礦石行業嗰啲，都有佢哋自己一個比較特別嘅神嘅。即係譬如好似話我哋有個叫打石佬啊。咁呢個名就可能比較特別啲，但係如果我一講呢個地方咧，咁你哋就應該會知係邊度或者叫關於啲咩嘅神仙，就係宋皇台。宋皇台？唔知宋皇台即係九龍城土瓜灣嗰邊嗰個宋皇台，咁就有個石碑喺度啦。咁以前
宋朝嗰兩個嗰個皇帝嗰個兄弟啦，就走難咁樣就落咗嚟嗰度。之後就起咗個石碑就宋皇台㗎嘛。咁就係嗰時就係諗住建造呢個宋皇台石碑嗰時咧，就起極都起啲人就要作石搬嚿石過去㗎嘛，就係整大公園嗰邊，就整極都整唔到，打石都要發生好多意外。咁之後咧就有話以前我哋蘇村嘅可能話法科師傅啦，因為其實民間流傳有兩個傳說嘅，就係以前就係新平嗰時就係話有個有個法科師傅，就幫佢做過啲儀式之後。就成功將嚿石去運送到去嗰個位置。咁另外一個就係話神仙下凡，就幫佢哋手就去做呢個儀式，就搬咗嚿石過去。而家屯門都好似有嚿咁嘅石嘅喎。屯門都有嚿咁嘅石嘅喎，即係佢喺正個路中心度咧，最尾係即係嗰啲人咧喐親佢又有血光之災啊！呢樣我有冇聽過喎？呢個有病啊，又會無啦啦死閪咗啊！我覺得呢樣嘢唔關神仙事咯，神仙都唔會咁樣搞你㗎啦。我講有嚿類似嘅石，我冇講嗰嚿石係神仙啊 ，OK。對唔住啊。咁咧到最尾咧，佢哋諗住喺嗰度起條路落去嘅，咁我稍後揾翻資料再同大家講，又或者下一集再同大家講啦。咁嗰嚿石咧到最尾咧冇人敢喐佢，冇人喐得到，而且咧嗰條路咧係要特登為咗呢嚿石咧兜咗嘅。咁佢就甚至乎咧，有人話佢哋去諗住去炸開嚿石啊，去鑿爛佢嘅時候咧，嚿石裏邊咧係有啲血流出嚟。係啊，咁其實石呢樣嘢咧喺即係題外話講一講啊，喺我哋民間傳說裏邊咧都有好多類似嘅情況喺度啦。即係又譬如話，我有聽過好耐之前啊，咁啊有個差佬咧就突然間喺個公廁嗰度走出嚟，就聽到有好微弱嘅呼叫聲，究竟係啲咩咧？咁佢走咗出去之後咧，就發覺有個男人啊夾咗喺嚿石裏邊。咁佢夾咗喺裏邊，點解會夾喺裏邊咧？嗰個男人講唔到出嚟。但係咧，佢正常嚟講咧，你一個人冇可能自己行入去嗰嚿石俾佢夾住嘅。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匪夷所思嘅事啦。咁以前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咧，得閒冇嘢做，你邊有電視睇啫？係咪？得閒冇嘢做，冇手機撳，咁你茶餘飯後咧就八卦下呢啲事啦。所以以前嘅靈異故事點解咁吸引咧？尤其是係喂大佬一傳十。10傳百嘅時候，哇！你真係變到天花龍鳳都得㗎。其實嗰個故事就係咁簡單啫嘛，好似我哋個傳說有呢個殭屍啊，其實佢真係喺歷史上面係真係好似冇出現過嘅。但係咧，即係會衍生到好多法科師傅鬥殭屍啊，天師鬥殭屍啊，唔好意思啊，電影名嚟嘅。咁佢其實即係有歷史記載嘅，只不過係思辨啫嘛，無啦啦趌咗起身啊，企咗喺度。同埋好多我哋叫法科以前流傳落嚟嘅一啲書籍啦，咁其實都有對殭屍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定義，即係基本上可能各門各派對殭屍嘅定義都有少少唔同，即係有啲可能話腐而不化嗰啲都已經叫殭屍，係啦，即係有啲可能話真係喺度跳跳紮嗰啲先叫殭屍。O.K. 係啊，即係已經呢樣嘢已經同頭先卡咪講嗰個可能流傳落嚟，已經可能話加鹽加醋或者以訛傳訛變咗第二樣嘢出嚟㗎啦。腐而不化而家就有個理論出咗嚟啦，就話佢撞咗嗰啲養屍地嗰啲水分咧係偏高嘅，咁就變咗係一路咧醃住條屍，咁就到佢哋起葬，尤其是咧之前我哋話上和合石靈探，真係題外話呢啲。上和合石靈探嗰陣時咧，佢想點樣講咧？其實以前我就喺舊嗰個網台嗰度錄過一集，叫呢個職業特工嘅。咁其實之後都俾人騎劫咗啦呢個節目。咁我好記得第一集咧，我就邀請咗個嘉賓。咁佢以前咧就係做仵作嘅，即係掘棺材坑啊、抬人上山啊咁嗰啲嘅。唔知叫唔叫仵作咧嗰啲？都應該係仵作咯，統稱都係仵作做都係嗰類啦，即係作下墓碑啊咁嗰啲嚟嘅。咁佢就講咗好多，即係譬如話佢喺和合石某啲地方咧，就係真係你撞落去咧，就預咗係起翻出嚟嗰陣時咧，成嚿嘢喺度嘅。
咁啊，佢哋就係咯，同我分享過啲咁嘅故事啦。好啦，我哋唔扯到咁遠，我哋繼續講翻神仙啦。翻返去啲神話故事嗰度啦。神話故事，咁其實除咗你話有我哋叫頭先話什麼，可能話民間信仰啊，就算皇帝封佢做神仙都好，咁其實咧喺神仙嚟講，我哋都有分先天神同後天神，咁呢啲全部得道升仙啦，或者統稱叫得道升仙啦，叫後天神嗰啲。哦，統稱叫即係先天神嗰啲就贏在起跑線嘅。係，即係基本上都好似話以前話九天玄女啊、開石煉嘅咩彩石煉補青天咁樣嗰啲咧。咁其實呢啲就係一啲比較熟悉嘅先天神啦，九天玄女。咁其實後天神都有好多，譬如話魯班啦，魯班呢啲都係啦，即係做木工嗰啲行業，好多人都會擺呢啲嘢嘅。即係係咩？係啊，魯班以一個叫以前係一個身係一個木像嚟㗎嘛。咦？呢個我真係唔知喎。係啊。咁其實所以話叫話各行各業都有呢啲嘢，但係咧，如果後天神咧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如果真係叫位列仙班之後，咁其實好多可能會啲頭先講啲平民百姓啊，或者我哋叫啲法科師傅咧，都會夢到或者叫收到上面嘅通知啦，就話有邊位已經升咗上去位列仙班啦。咁其實好多叫我哋現代呢啲叫法科師傅都係嘅，即係可能係某一啲叫法科師傅。佢啲師公即係可能師傅嘅師傅，或者佢前幾代嗰啲師傅啦，都已經做咗已經位列仙班㗎啦。即係好似開埋名啦，一啲茅山入邊啊張發雄師公啦，咁其實喺對翻我一啲係佢報夢俾你嘅。唔係，即係嗰時都未接觸到咁多師傅啦。咁其實佢係我一個朋友嘅師公嚟嘅。真係師傅嘅師傅，咁佢已經位列咗仙班啦。咁其實有啲請神咒，咁其實即係譬如拜神儀式做唸嗰啲請神咒咧，都已經係有佢個名喺度㗎啦。即係已經係大家都已經係確認咗佢已經係位列仙班，收到呢個通知。然之後就落埋佢個名啦。係啦，好多都係。咁你有冇接收過啲類似嘅信息？發夢嗰陣時有人同你講？咁呢樣嘢就比較少。少啫，冇嘅。冇乜，真係冇。O K，咁啊好期待有一日你報夢俾我啊！係啦，仆街，就鳩我死啊！真係唔係，我捉你位列仙班同埋就你死係兩回事嚟嘅。O K，對唔住啦。喂，但係呢樣嘢你講得啱嘅，真係兩回事嚟嘅。因為譬如話，好似話六壬嗰邊啦，六壬嗰啲有啲叫師傅未死嘅，即係仲係在生嘅。都位列仙班咗啦。係啊，都已經，因為其實咁神化都有㗎。即係可能佢已經可能真係做夠一個功德，上面已經即係已經叫話封一個位俾佢。咁以前喺歷史或者叫一啲有啲人就可能當係神話傳說啦，就有呢樣嘢發生嘅。係啊，即係以前有個即係叫屠龍啊。係啦，即係以前有一個叫 Monsanto。唔係，即係有個叫嗰啲叫皇帝年代啦，做一啲嘅官啦。咁佢其實喺上面亦都有一個神，有一個叫位列仙班咗嘅神啦。開名。我突然間講唔出佢個名，我淨係諗到啲，突然間啱啱諗起呢個故事。紅龍羅漢。係啦，咁佢就唔係，咁佢就係因為嗰時就有一個國師之類咁嘅嘢啦。咁就去揾呢個龍王。係啦，咁之後呢個龍王嗰時就同佢挑戰啦，就話我就係一個掌管雨水嘅神仙，係啦，你冇可能鬥得贏我，估到話聽日落幾多雨咁樣嗰啲嘢，係啦。咁之後呢，嗰個有個人就同佢講，聽日會落幾多雨，就同呢個龍王輸到，係啦。咁之後呢，龍王就後尾就收到一個上天嘅，即係俾佢嘅信息，聽日要落幾多雨，就同嗰個人講嘅嘢一樣。咁龍王佢又為咗保住面子啦，或者叫想贏呢場仗啦，想贏呢個輸到啦，就擅自改咗落幾多雨。之後就發現咗呢樣嘢之後咧，就俾嗰個官就斬咗龍王個頭落嚟。佢自己走斬啊？係佢係因為嗰時阿龍王就揾咗當時嘅皇帝，當時嘅皇帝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解救下？幫我唔想俾，因為佢唔想死啊嘛，就話睇下可唔可以幫佢解決到啦？你試下用啲你揾啲方法就阻住你嗰個官，咁就唔好俾佢斬落，係啦，唔係國師嚟嘅嗰個，係嗰個時就之後咧就阻住佢，之後咧佢就夢中屠龍，係啦，夢中之後上翻去上面，
叫法王叫靈魂出竅啦，上翻上面天庭啦，之後就斬咗龍王個頭落嚟，okay. 就係咁啦。所以其實好多人都係叫話未死，都係一個叫位列仙班啦。咁呢個有啲人就當然係覺得神話傳說啦，有啲人就覺得係一啲可能話佢哋自己流傳落嚟嘅一啲歷史故事都係嘅。哇！咁都好慘喎。咁佢擅自都改咗一啲叫批條嘅嘢，咁死不足惜啊！真係難聽啲講句。哦，咁樣嘅。咁係咁係啊嘛。咁樣死不足惜啊！死啦！喂，死有餘辜添啦！如果真係咁嘅話，唔係即係如果呢個情況喺香港嚟會變咗英雄咯，知唔知點解？點解咧？阿梁振英講掉幾粒催淚彈，我覺得擅自篡改咗佢嚇。咁我一係就唔知點樣啦，總言之我覺得而家都即係扯翻開個話題咧。你覺得梁振英可唔可以位列仙班？我覺得唔可以咯。佢即係算係一個地方官啦，算係一個都叫做一個叫做有官職嘅人啦。咁樣咁，你覺得佢嘅命途係如何咧？我覺得命途咁而家佢都叫難聽啲講句犯眾憎啦。紂王都犯眾憎㗎。紂王都犯眾憎㗎。咁冇人拜佢㗎嘛。係。係即係你做咗神都冇人去供奉你咁樣，你點可以咩咧？唔係梁振英而家已經有人拜佢啦，不過唔係當個神咁拜啫。即係清明節啦咁樣嗰啲嘢啊。我哋就有人當佢神咁拜。咁樣咧，咁好多謝今日石春哥嘅分享啦。咁同樣咧，我哋唔怕喺度講埋啦。我哋正式咧會喺呢個嚟緊嘅一段日子咧，趁佢7月節未過咧，咁我哋靈異偵探社因為得罪咗太多嗰啲嘢啊，咁都會做翻一個祭幽嘅儀式，叫佢做翻一個回向咁樣嘅。咁如果大家都係有一個咁嘅信仰嘅話咧，就真係但求一個心安理得 ，OK 嚟到做一啲佈施啊，係咯，咁我都鼓勵大家做嘅。咁如果大家有一個咁嘅信仰嘅話，就唔好慳，唔好懶啦。咁付出個少少，可能即係你得到嘅會係更加多，又或者係你個whatever身體健康啊咁樣咧。但係冇話咩呢樣嘢，其實話佈施啊又好啊，或者叫祭幽都好啦，始終都係叫有一個好細嘅少少功德啦，始終都係有呢啲嘢，因為始終都係幫助翻佢哋啊嘛。嗱，但係以前咧，我聽到有啲師傅話，你擺路祭嗰陣時咧，你唔好求嘢，係咪真嘅？即係等於其實佢個觀念，可能佢係覺得你而家求緊鬼，驚你會出事，驚佢會攞走你其他嘢嚟做呢個背波。係借呢樣嘢，但係其實都唔使刻意去求啊！你其實祭幽你都自己有個功德喺度啦，有少少功德喺度，唔多唔少都有對自己嘅可能係啲有少少好轉啦，啲運氣可能會。OK，咁就即係都奉勸大家唔好求嘢嘅。咁我知道有啲人就會好多心好多疑咁我燒得我肯定要求翻啲嘢嘅。有啲人係即係嗰種鋼之煉金術師咧，等價交換嗰種心態去燒，其實唔係。咁即係我都知道做呢啲路祭嘅嘢咧係但求心意嘅啫。咁嗱，今日嘅靈異偵探社到呢度啦。咁我哋今日係禮拜5錄嘅，我就會之前話禮拜1播啊嘛。其實而家講出嚟都冇意思㗎，我喺禮拜日嗰度擺上嚟嘅，咁你都唔係知㗎啦。唔好意思，諗多咗添。咁唔係我自己諗多咗啫。OK，咁今日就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好，拜拜。